大家跑到去咧，即係過咗頭10K 之後咧，就女仔集團即係第一集。講得好啦。最大嘅分別係咩？呢啲學生好人，試玩呢嚿嘅，因為而家見到呢一我對面咗我自己呢場比賽，你最大得着就係。我哋呢度跑2分鐘啊！點解跑咩？老人家要熱身，要熬多5分鐘，跟住先至。呢度你 take over 今日依家做啲咩啊？好，我哋而家咧就係去河邊嗰度跑步啦，咁咧試玩呢嚿嘅，因為我而家見到呢一架 scooter，係啊，我哋就未玩過嘅。咁喺呢度玩scooter 咧，就一定要戴頭盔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原來佢哋未係會罰玩過。錢㗎。原來佢哋住咗咁耐都未玩過。係啊，因為好貴。我嚟又玩呢個。單次好貴啊，因為而家佢買咗個 package，所以哇拗下去。 ，very 咁 rich。你唔跑咩？我哋今日晨跑啊，諗住我最後一日啦，今日我最後一日 stay 喺度啊。試下啫。跟住佢哋我哋嚟河邊晨跑。 1分鐘係咩意思啊？陣間隨時停埋一邊，跟住裝你哋嗰度試下啫嘛。係你俾咗月費。喂，冇嘢喎，呢個係 break 咯。邊個係 break 啊？呢個係 break 咯。嗱，仔有咩唔掂咧？就騎車。汽車。喂，唔好呢度好靚喎！呢度係單車徑嚟㗎，單車徑或者跑步徑。唔係馬路嚟㗎嘛？哇，好正喎！呢度，呢度係可以練跑㗎咯喎，直去直返咁樣練跑喎。哇！你荒廢咗你屋企附近啲設施嘅。會唔會應該係前後腳咁？冇所謂㗎。赤柱。勁超喎！我哋頭先咧就跑完8點幾 K，就係經過呢條 Story Beach， 跑咗過嚟咯。跟住我哋搭船翻屋企煮飯仔，靠你啦！靠你啦！我哋影自己啊嘛。我就係。呢個係第幾代啊？我哋隻船咯，到咗啦，第4代，第4代。我記得。就係呢個咁輕鬆啦。OK， 與闊別1年嘅兄弟衝鋒。1年啊！好有愛啊！我哋依家睇世界盃。澳洲對英格蘭4強今日。你睇佢出口，放晒位。好盡力啊！佢真係。好盡力啊！好犀利啊！已經係喺我澳洲嘅最後一日，最後一個朝早約到我以前嘅中學大師兄浩然睇世界盃啦。佢問我今朝有冇興趣晨跑喎，跟住就冇問題。我係6點半。
喺度啊！跑步大師兄，長跑界咧，冇咁講啦。真係冇乜人唔識袁浩然嘅，可能啲 BB 啊未必識嘅。依家介紹俾大家認識。喂，介紹下自己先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叫我浩然得㗎啦。交代下近況先。嗱，浩然都係嚟，佢係已經讀完 Physio Master 個 program 㗎啦。不過要等埋個英文試係嘛？冇錯，要等埋個英文試就可以註冊做澳洲嘅註冊物理治療師啊。哇！咁你會想做私家定係醫院啊？我會比較想做私家診所啦，而家，因為其實我嚟緊做嗰間診所咧係會對老人家比較多嘅，咁但係就會比較似係教老人家點樣做一啲performance enhancement， 即係好似做點樣做 deadlift 啊，或者係我自己想啦，我自己想就係最想。好似譬如嗰個老人家，嗰個婆婆係想打翻 golf 嘅，打翻高爾夫球嘅，咁但係因為啲關節炎咧，所以打唔到啦。咁所以我最想咧就係喺我嘅幫助底下，佢可以減少啲唔舒服，去開始翻自己興趣咯。因為自己整親過啊嘛，咁所以就知道跑唔到步嗰個感覺有幾難受咯。咁因為始終醫院床位有限咧。咁佢就會比較想係，佢主要目的就係病人翻到屋企冇問題，咁佢就會放佢走啦。今場跑112，你滿唔滿意自己成績？112，好似有 IG post 睇到，真係唔滿意，真係唔滿意。你覺得有啲咩可以做好啲咧？咁嗱，訓練上咧，我已經覺得係無可挑剔㗎啦，我已經係練到最好，又啱 pacing，又夠盡力。準備得又好，即係每課練習有冇 skip 過呢3個月？但係咧，唯一我會話真係要斟酌改善咧，就一定係休息。係啊，其實我呢幾個月咧係去舉手，呢幾個月咧係瞓得唔好啊，喺香港休息得唔好，最主要係瞓得唔好。有咩事困擾你啊？我都唔知啊。你講埋你平均咩先？我平均係瞓到5個零鐘咯。哦，咁啊真係有啲少喎。係啊，要睇下點樣改善佢依樣。不過我嚟到瞓咧係好好瞓。你覺得有啲咩唔同啊？即係我瞓喺12啊 Xavier 度咧，我都係一覺瞓天光。我瞓 sofa 啫喎，喂！我已經覺得哇超線勁正喎，一覺瞓天光。係因為靜啲啊，定係？咁我覺得咧就好大可能係壓力咯。即係其實周圍都有壓力㗎啦，可能喺香港環境因素又加埋自己對自己有期望咧，咁加埋可能就有啲壓力咯。我上網聽過人哋講咧，一啲 research 或者係我上次睇 Disney Plus 啊，有個 Limitless 雷神拍嗰套啦，佢講話如果喺城市裏邊咧，成日聽啲手機聲啊、啲新聞啊、電視嗰啲聲咧，同埋好似譬如地鐵嗰啲嘟嘟嘟嘟嘟嗰啲高頻嗰啲聲咧，會令到你個腦好多干擾啊，積埋好多雜訊，令到你好攰啊。所以我會話辛苦真係好易，辛苦真係好容易練習。係啊，係啊。但係點樣 recover 翻呢個辛苦咧，又係一大課題。同埋唔好underrate 咗，即係唔好低估咗嗰個心理上面嘅狀況。呢個層面都係一半一半，我會話。呢個掉頭咯，我哋可以啊，差唔多應該喺呢個掉頭。所以咧，今次呢個旅程咧，呢場比賽嘅最大得着就係我知道自己嘅練習係冇問題。係啊，最特別影響到嘅因素就係休息。依家好實在話到俾你聽，係啲咩因素影響到自己咯？你覺得係體力上面嘅休息啊，定係心理上面嘅休息？我覺得可能心理上會佔多啲喎。即係咁樣比較嘅話，因為講真，其實我頭10K 我都係開3分20 pace 啊嘛，3320，好快啊，係啊，跟唔到。同埋佢Sunshine Coast 咧，佢頭10K 咧係上車落車嚟嘅，所以我預我應該尾程係應該會 keep 到或者快少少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
你覺得喺比賽裏邊心理有啲咩影響？比賽嗰陣心理我冇嘢㗎，係，我冇問題㗎。即係純粹係平日係平日練習同埋練習之間恢復嘅啲問題多。呢啲會積到翻嚟㗎。哦，咁你有冇啲咩傷患？哇！呢個就犀利啦！傷患咧，自從考完首爾馬拉松之後咧，就乜事都冇咯。非常好喎。我所有嘅嘢都做足啦，我有做足，我一星期去一次 physio 修理啊，十分好。即係可能針下熱敷下係。做下少少衝擊波，即係有時我有少少扯啊、少少痛啊，我都會做咗先。哦，非常好喎。因為有時可能係啲黏連啫嘛。係啊。咁咪衝擊波打走佢咯。係。我要定期保養。咁如果嗰啲重訓我都有做下少少嘅，但係我用 body weight 做嘅啫。係。咁樣咯。有翻啲負重會好啲喎。係㗎，所以我翻去就會做呢樣嘢。非常好啊！但係我想問下，作為一個即係而家都算係跑到有一個水平啦。咁我想問下，如果因為好多人咧，佢會覺得痛咧，佢就會忍痛去跑嘅。你覺得呢樣嘢係應唔應該啊？作為跑手嚟講，嗱，忍痛跑咧，我覺得係好 common。係。你忍得痛跑，即係代表你對自己好有要求，好有期望。係。但係唔好過度熱衷啊！真係，可能你 set 咯，你1至10個痛，你過咗6咧，可能過咗6、7啦，我俾埋7你啦。過咗6、7個痛咧，你真係正視咗佢咯。其實係啊，因為真係冇意思。你嘅話咧就 last 好耐啊！真啊！你寧願真係 stop 1-2個禮拜。係。唔使 stop 嘅，或者輕鬆咯。係。跟住積極去治療咯。你可能睇 physio 啊，做好多啲 rehab 啊、碌腳啊、放鬆啊。係。咁係仲緊要，我覺得。唔好因小失大。呢個係一個正確嘅態度啊！我就係冇傷痛㗎，我依家好健康，少少痛都冇。呢個十分好啊！因為我係極度唔贊成忍痛，我係極度唔贊成忍痛跑喎。當你忍痛跑嘅時候咧，你會夾硬側重咗去冇事嗰邊咧，去嘗試去 compensate，即係嗰個令到佢好似譬如左腳痛，你會側去右邊咁樣啦。咁其實你長遠嚟講咧，你係改變緊你成個跑姿啊，呢個跑步動作啊。咁所以就變相久而久之咧，可能譬如你膝頭哥痛啦左邊，你側埋咗右邊腳跑嘅時候啦，慢慢就會去到你個 hip 嘅問題啦。久而久之再去到你脊椎嘅問題啦。咁到時咧要處理咧，就冇之前話淨係要處理嘅膝頭哥嗰個問題咁容易去再去搞咯。可能另一邊好翻，另一邊又傷咗。冇錯啊！咁你跑完呢場之後啦，咁你嚟緊有啲咩目標？等我八卦下先。其實呢個係為我1月嘅渣打全馬鋪路嘅。哦。我終極大目標就係1月嘅全馬。哦。跑得好。你會？哇！我大膽啲講，要加油啊！對唔對現到？要加油啊！要加油啊！因為橫掂都跑咯。係啊。我哋一定要有目標有期望啊嘛。非常好，但係我成日覺得渣打咧係好難跑嘅賽道。係。你會覺得？所以我話跑名次咯。所以我話頭5咯。你覺得有咩路段係最難跑啊？渣打？渣打都係尾段西隧㗎啦，即係去到臨尾。係。因為如果你搏嘅話咧，其實你頭段你都唔慢。係啊。跟住你去到尾段，你仲要上落咧。係啊。呢個真係大困難啊！仲要大風喎。係嘅。一出嘅話吹住你㗎喎。係嘅。我諗仲要喺最攰嘅時候係上車啊。係啊。哦。喂，咁你幾時再嚟澳洲啊？幾時啊？下年啦，應該都係下年呢個時間。咁我哋下年又可以變。係啊，我等你嚟香港先咯。又得。拜拜。呢個澳洲之旅咧就圓滿結束啦，真係多謝晒咁多位朋友嘅支持同幫忙啊！因為佢哋每個都係有份成就今時今刻嘅我，所以我決定每年都會返一次澳洲。下年我就應該會跑呢個 Gold Coast 嘅半馬，咁就每年都探佢哋一次啦。大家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我哋下條片就會係台灣之旅，下條片見。